度講我條女喎，講埋晒啲污糟邋遢、猥瑣核突嘅嘢喎。咁我又想問一樣嘢啦 ，OK？ 我哋話喂，有咩嘢都好，唔好牽涉到屋企人，啱唔啱先呢樣嘢？咁佢哋話女啫嘛，又未結婚，係咩屋企人啫？咁我想話啦，你阿媽而家都變咗堆灰啦，咩屋企人啫？啱唔啱先？知未來式可以講嘅，過去式唔講得嘅。我講咩你阿媽啫？嗰個係你以前嘅阿媽啊嘛，走咗噶啦嘛，離開咗噶嘛，而家變咗一堆灰噶啦嘛，啱唔啱啊？落咗地獄噶啦，有機會已經係，而家喺油炸緊噶，炸幾世嘅要，係啊，禍不及家人啊！我都話咯，我而家係口賤噶，我係過分噶，咁邊個去挑起呢樣嘢先噶？啱唔啱啊？係啊，落晒地獄噶啦！佢屋企人已經唔係佢阿媽已經。唔好同我講呢啲咁嘅，唔好同我講呢啲咁嘅嘢，咩唔把即下口德？點解人哋冇口德嘅時候，我要講口德先？阿溫星星，你知唔知來龍去脈先？係啊，嗰個叫無間地獄啊，入去就不停翻炸再翻炸，油炸鬼嚟噶！唔好再講人阿媽，憑乜嘢啊？日日講，點解唔好講啊？點解唔好講先？講我嘅人就得，我講佢唔得。憑乜嘢啊？講嚟聽下。阿溫星星也好，阿美式加煉奶又好。啊？我有冇講過我有冇鬧過黐線輝啊？之前單親輝啊？我之前有冇鬧過單親輝啊？我喺直播間好似冇喎。佢有冇去同阿珍嗰啲連線有冇講人老母啊？好似都有啊。佢有冇係咪佢主動喺度挑個機喺度講我屋企人啊？好似係喎。啱唔啱啊？咩單親人哋有阿媽啫？阿水魚貓咁嗌得人哋做單親，咁人哋就梗係冇阿媽噶啦。佢自爆噶，除非佢講佢播流料啦。佢自爆噶，整翻個背景去聽住，大家去傾偈啊！真係煩嘅。我講多一次，佢係自爆噶。